幫緊你，幫緊你，發出撩一撩幫大家出啖氣啊！自從黑暴土崩瓦解，好多網友絕望到呼天搶地慘叫啊！香港踎唔落去啦！就喺呢個時候，遠在太平洋彼岸，黃絲幻想中嘅自由之國加拿大竟然割價大酬賓啊！推出所謂救生艇計劃，即係讀書送 PR， 擺到明同英國 BNO5+方案爭劇黃水啦！天堂大門忽然打開。黃色族群梗係唔理3721啦，一窩蜂咁飛過去啦。但係股份較落，邊有咁大隻蛤乸隨街跳啊？前人嘅智慧真係唔到你唔服噶。呢班黃色新鮮士卒自以為執到寶啊，點知中晒伏啊？唔知係咪而家黃友腳頭太好啦？救生艇計劃推出無耐啫，加拿大嘅經濟就陷入咗困難時期啦。通貨膨脹率、失業率直線飆升啊！就連經濟專家都定晒頭咁話。加拿大經濟前景暗淡啊！加拿大家庭所感受嘅痛苦只會更嚴重啊！睇到呢度小編都真係不禁感嘆啦。移民加拿大係真係艱難大啊！加拿大智庫菲沙研究所5月17號公布嘅一份最新研究報告亦都警告啊！如果加拿大嘅人均 GDP 喺2024年唔見起色啊，咁加拿大人嘅生活水平將跌到40年嚟最低啊！哇，咁真係有排捱世界喎！不過最令而家網友閉翳嘅都唔係經濟差、揾工難啊，而係民主自由大國嘅信用危機啊！根據加拿大嘅移民難民及公民部 IRCC 嘅統計數據顯示，透過香港救生艇計劃獲得永居嘅人數大幅減少啊！今年2月更跌到1個月只係批出5個名額咋？按照呢個速度嚟計算需要超過139年啊，先能夠清晒所有嘅積壓個案啊！捉完個位而家手足，真係要長命200歲先得啦！不過為咗吸引黃色水魚繼續落搭默默奉獻財力、勞動力，加拿大政府真係幾有辦法噶。移民部喺5月7號宣布，將會為通過救生艇計劃申請永居嘅香港人提供過渡性開放工作簽證，幫佢哋暫時解決簽證過期嘅問題啊！但呢個臨時簽證可以續簽幾多次呢？會唔會一旦到期之後就唔再批出呢？真係天曉得啦！難怪有連登仔一語道破啊！加拿大口講大愛，實際門檻高到癲啊！以為好彩搭到救生艇，點知變咗賊船喎！嗱，呢啲咪就係西方大國嘅虛偽咯，手足學嘢啦。所以每當你哋想回流嘅時候，都要問下當初點解要走嘅初心啦，一定要堅持落去啊！外國嘅魚缸真係特別圓噶。